初啫。呢間又係有呢個刺身多。有㗎。北海道又去飲牛奶。我哋而家 check out 咗，而家準備去動物園，喺呢個 JR 站呢度等巴士上去。我同阿幾多人排隊，今日假期，都係排隊。係，我哋可以買定喺附近呢度。有個可以買車票嘅地方，買定呢個來回票加呢個動物園入場券先。咁啊去到咧就唔使再俾錢買飛，又唔使唱散紙搭巴士，方便。我哋拋咗成隻鐘咁。好凍。係啊，我哋準備去玉山動物園。一日比一日凍。今日特別涼，因為個天好陰，陰。到咗玉山動物園，我哋準備睇企鵝巡遊。我已經變咁多企鵝。好啦，大家我哋見唔見到後面好多企鵝？我哋準備巡遊啦！嗱，呢度我哋出閘呢度嘅。係啦，我哋準備俾啲企鵝睇我哋巡遊。10點半先開門，因為佢已經提早俾我哋入到呢個入閘位喺度，等我哋放我哋入去。因為我哋本身係一隻企鵝。係真係好小嘅門㗎。企鵝巡遊開始。這邊。點解我哋就沒差沒差哦。我哋去企鵝巡遊，啱啲企鵝就喺呢度巡遊出嚟啦。我哋企喺呢個有利位置，呢個最好咩？後邊又有好多企鵝上出嚟睇佢。
好，睇完企鵝巡遊，睇完啲北極熊啲動物之後咧，就嚟食。唔得啊！你食咗先。我做咩？全肉全肉湯，當個味噌湯。我嚟食佢。咖喱烏冬。翻到嚟玉川站啦，而家準備翻札幌。我哋準備坐呢個 JR 翻札幌啦，又玩完呢個玉山動物園啦，離開呢個玉川。玩咗成日，見到老虎乸，見到啲猛獸，見到啲企鵝。我哋又食根室花園。我哋今日最後一批又打破上次紀錄，上次9點，今次9點半嘅先嚟食。